Hello，嗱，我 Jackie 哥啊，嗱，今日咧帶大家參觀我哋嘅裝修第一線現場嘅，呢度啱啱起貨，係將軍澳廣場。咁咧就呢度係一個極簡嘅風格嚟嘅，嗱，兩小夫妻居住嘅。嗱，睇到最尾，我會同大家揭曉呢度裝修咗幾錢嘅。呢度嘅裝修前提咧，追求就係性價比嘅。咁啊，業主朋友咧，佢會將佢舊有嘅家私咧，會搬翻嚟呢邊用嘅，因為仲有新淨。咁咧就我哋呢度咧起咗貨之後咧，就會搞到乾乾淨淨啦。佢只需要拎包入住嘅啫。呢度嘅裝修咧比較簡潔啲嘅，其實咧大部分咧集中喺個廁所同埋廚房嗰度嘅啫。咁啊，廳房嘅話咧都係做咗啲牆身嘅油漆啦，同埋地下石塑板嘅啫。咁啊，屋主咧第日咧佢搬翻嚟住之後咧，佢會細心咁樣佈置翻佢自己嘅軟裝上嘅嘢嘅。嗱，譬如佢呢度咧就會擺放一個鞋櫃嘅。咁另外咧佢個餐台就擺放喺呢度啦。咁咧就佢對面呢邊牆身咧暫時留白嘅，日後咧佢可能會佈置翻一個鋼琴喺度啦。嗱，嚟到呢邊個客廳嘅，客廳咧就佢第日咧呢度會有個細小嘅電視櫃嘅，將個電視機咧就會掛喺個牆身嗰度嘅。咁另外咧對面個梳化咧就係一個1.5米嘅，咁啊坐喺個梳化睇電視嘅話咧，無論你日頭或者夜晚，你會睇到一個無敵嘅泳池景嘅，陽光照射喺個泳池嗰度嘅話咧，會鱗光閃閃嘅。嗱，廁所咧，佢原本都係比較殘舊噶啦，已經。嗱，舊有洗手櫃拆走咗之後咧，成個空間嘅瓷磚都打拆咗嘅，佈置咗呢啲大件嘅400×800嘅瓷磚嘅。咁咧就成個廁所地面咧都係重新做過晒新嘅防水噶啦，已經。浴室櫃咧就因應翻個要求去設計嘅。嗱，呢度咧就擺翻佢啲想要嘅高度嘅飾物嘅，上面都係啦。咁就個鏡門咧，中間呢塊會大少少嘅，會對住個洗手盤嘅。咁因為佢梳妝嗰時嘅話咧，就會比較清楚啲嘅。佢個洗手櫃其實咧，因應翻佢呢邊門口隔離個牆身，其實個深度唔係太夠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同佢做咗一個咧，就係台面盤嘅。嗱，呢個四方台面盤咧，其實都相當好用嘅，因為佢都比較大啲嘅成個盤，係啦。咁因為咧就台面盤咧可以坐上去，咁所以個台面嘅深度咧，亦都唔需要十分太深嘅。因為呢邊係一個坐廁嚟嘅，個坐廁咧就我哋咧開門嗰時話咧，其實咧唔係好夠位嘅呢個闊度，係啦，咁就同佢做一個趟門喺呢度，係啦，咁等佢可以攞嘢嗰時咧都好好用嘅，係啦，呢邊咧都係做咗一啲咁樣嘅儲物空間嘅台下盤個櫃嘅，咁就閂門嗰時都係門沖嘅門鉸啦，嚇，咁個馬桶咧就會係啦喺中間位嘅，都係舊位呢度嘅，咁就一個旋轉式嘅馬桶嚟嘅。係啦，嗱呢透造屏咧，佢係一個窗灰色嘅框架嚟嘅，不鏽鋼嘅。嗱佢呢啲咧係一啲灰玻璃嚟嘅，佢兩者合一咧就其實個感覺咧都比較高級啲嘅。嗱我哋再襯托翻佢呢邊咧窗灰色嘅呢啲乳藍色嘅大花灑龍頭嘅，係啦，咁同埋一啲置物架嘅，啲置物架咧都係窗灰色嘅，咁就成個感覺咧都係比較歸一啲。我哋參觀下佢間睡房啊！呢度咧一個好大型嘅觀景窗嘅，嗱個方向咧亦都係好統一喺個泳池景嗰度嘅。另外咧，佢呢度咧就會佈置咗5尺嘅睡床嘅，嗱個床頭方向就擺喺呢邊嘅。咁啊喺對隔離呢邊牆身嘅話咧，就會擺放一個咧高身嘅衣櫃嘅喺呢度，係啦。咁就中間嘅位置咧就做咗張梳妝台嘅，又可以成為佢嘅床頭櫃都得啦。我哋參觀一下佢嘅書房啦。書房呢度咧暫時未有太大嘅想法點樣去佈置嘅，咁咧就，但係我個建議咧就係呢度咧會佈置一張書台喺呢度嘅。咁個辦公嗰陣時嘅話咧就會對住一個無敵嘅泳池景咧，同埋好開闊嘅樓景嘅。咁啊對面呢邊牆身嘅話咧就會擺放一個高身嘅書櫃啦。咁呢度咧成為一個辦公嘅小天地嘅。廚房咧，我哋舊有嘅廚櫃咧就拆走咗嘅。咁咧就佢牆身啲瓷磚咧，我哋係冇打拆到嘅。成個廚房咧基本上咧係冇點樣做到泥水工程嘅。咁就我哋會同佢佈置一套新嘅廚櫃。咁裝完廚櫃之後話咧，會見到啲舊有嘅瓷磚嘅。咁我哋咧就全面用呢啲火蠟克咧將佢覆蓋住嘅。火蠟克咧其實咧你摸落好平滑啦，同埋佢成幅個咧就係好好打理嘅。
同埋咧佢個面層咧冇咁黐油煙嘅。嗱，咁去到呢邊呢咁樣嘅轉角位咧，我哋用啲金屬嘅線條嘅，係啦，咁會顯得更加利落啦，同埋一個裝飾效果嘅。咁就佢呢啲櫥櫃咧，我哋用生態板去生產嘅。嗱，上邊有一啲咁嘅石紋嘅。打開門咧，你會見到佢係內外同色嘅，係啦。咁用咗啲門窗嘅門架啦，慢慢閂門嘅。咁下邊個地櫃咧，係啦，我哋亦都係生態板嘅，亦都係做到內外同色嘅，係啦。咁亦都係門窗嘅門架啦。嗱，咁上邊咧呢個咧就係櫃桶，就可以細小啲嘅，可以擺啲筷子嘅，係啦。嗱，我哋亦都係緩衝嘅，咁就推面咧，我哋做咗呢啲石英石嘅，係啦。佢呢啲係啲雲石紋理嘅石英石，咁我哋亦都可以叫佢呢啲叫魚肚白嘅。咁去到呢邊個星盤嘅，星盤咧就係納米盤嚟嘅，個龍頭咧就會可以即係拉伸嘅，咁可以有兩個檔次嘅。咁就嗱，呢個納米盤有咩好處咧？佢係冇咁黐油煙嘅，同埋咧夠大。咩沙煲丫叉啦，擺落去都好好用啦。咁同埋咧就個櫥櫃咧，佢原本就冇呢個石屎腳台嘅，係啦。佢呢個石屎腳台咧係我後邊加上去嘅。佢個即係最大嘅用途係咩咧？就係佢將我哋套新嘅櫥櫃咧就坐上個石屎腳台上邊嘅，咁佢咧會更加實淨嘅，同埋咧會更加耐用啲嘅。咁即係佢原本係啲膠腳嚟，第一會老化咧係冇咁硬淨嘅。咁我哋坐上去嘅話咧，成套櫥櫃咧會更加耐用、更加實用嘅。嗱，今次介紹嘅裝修單位咧就差唔多啦。喺完結之前咧，同大家揭曉下我哋做個項目同埋用嘅價錢啦。嗱，呢度咧我哋就係集中廚房就係冇打拆嘅，就係拆咗一套舊嘅櫥櫃，就做一套新嘅櫥櫃，同埋鋪咗呢啲咁完整嘅火蠟黑。咁咧仲有就係廁所全包嘅，咁就你所見到嘅洗手櫃啊、浴瓶啊、座廁啊咁樣啦，咁就鋪咗一個石塑板，同埋咧就全屋嘅油漆鏟咧重新做嘅，咁就大概嘅價錢咧就係接近20萬有找嘅，19萬幾嘅啫。其實咧都係一個好性價比嘅裝修工程嚟嘅。我係 Jackie， 希望我哋可以用經濟實惠嘅價錢咧，為香港嘅市民咧提供優質嘅裝修服務。